大家好啊，我係家姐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韓國另一個品牌 Good Do 啦。咁 Good Do呢一個清骨維 C 祛斑系列咧，裏邊有一支咧就係祛斑護理提亮霜。咁我自己本身其實都有用佢系列裏邊其他產品嘅，譬如話呢一個精華素啊，同埋呢一個面霜咁樣啦。咁主要我覺得佢祛斑嘅效果係有嘅，咁但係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咧，斑比較深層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咁靠搽產品去除咧，都係有一定嘅難度嘅。咁但係我覺得佢好用在嘅地方咧，就係去黃嗰個效果咧係幾明顯啦。因為有時我哋譬如唔夠瞓啊比較攰嘅時候咧，咁面色都會好似有陣黃氣咁。咁但係你用咗佢之後咧，嗰陣黃氣係冇咗嘅。咁呢個係我覺得佢好值得讚嘅地方啦。咁而今日想講呢一個提亮霜咧，就係因為咧，我覺得佢比一般提亮霜咧個效果係明顯嘅，同埋係比較自然嘅。咁佢嘅質地咧就係乳狀啦嚇，咁佢擠出嚟嘅時候咧就會有少少白白地咁樣咯。咁但係當你咧搽開去、推開去，等佢慢慢吸收咗之後咧，你個膚色咧係變咗亮白，但係咧就唔會話好假一個面具咁樣咯。咁之後你再搽粉底啊嗰啲，咁完全都冇問題嘅，淨係覺得你個膚色咧係光澤咗咯。咁同埋佢咧係支裝啦，咁又方便攜帶啦。我哋有時出去戶外啊，咁譬如話你有啲需要補一啲防曬嘅話咧，咁都可以用到佢咯。咁而我自己覺得咧，佢咧就可以 keep 到我哋平時做美白嗰個效果，咁而亦都需要搽防曬噶嘛。咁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產品啦。咁佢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啲旅行裝咧係跟埋俾我哋嘅，咁變咗如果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咧，咁細細支咧都好方便拎咯。咁咧我哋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俾個 like subscribe 一下啦，多謝晒，下條片見。